如果擺咩相上交友 app 最好？普通自拍咯。哦，咁即係想唔想擺跑車啊？咩做 gym 嗰啲相，即係 show 肌肉啊、show 有錢嗰啲，你覺得點啊？嗰啲可以啊，可以增加你嘅人格嘅。擺咩相上去最好？你有冇咩睇法？我諗你擺一張你嘅相嘅相。咁你覺得嗰啲咩 show 肌肉啊，又或者 show 跑車嗰啲，即係 show off 身材或者 show off 錢嗰啲，你覺得嗰啲好唔好？咁你覺得佢嗰啲係咪代表你啊？部分啊。部分都可以擺嘅。哦，應該擺咩相上去最加分？你哋有咩睇法？你哋香港人？哦，幾似日本人嘅打扮。佢有啲似，你都有啲似。咁你有咩睇法？即係交友 app 擺咩相？玩交友 app 咁怪。咁你係咪好難識人嗰啲咧？唔知啊。咁我當係 IG 啦。咁如果喺 IG 上面啲人擺咩相，你哋覺得最吸引？一樣嘅一個原理。寵物咯。寵物。狗狗。OK，你咧？一樣。我諗緊應該擺咩相上去最好？你有冇咩睇法？即係交友 app 男仔擺咩相最加分？正常相咯。咩啊？正常啫。咁如果嗰啲咩 show off 肌肉啊，又或者 show off 跑車嗰啲，你覺得點？唔係擺第一個。咩啊？唔係擺第一個。可以 show 嘅。哦，即係你都中意呢一 type 嗰啲相，會唔會？睇下咯，即係可以輕易咁。哦，即係唔好太刻意。係啦。哦。哦。IG 定 WhatsApp？IG。你成日都喺度咁樣溝佢。唔係啊，隻到你係咁嘅啫嘛。哦，咁解呢個最大嘅大話。accept 喎，記得。嗯，好啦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。OK，就 contact。喂，等陣先，你陣間急住就聽應該放假啦。哦，趕尾班車就係。哦。仲有時間嘅。走啊，所以我要趕尾班車。哦，我諗住食啲嘢先啊，一齊。就係趕尾班車，所以先走啫。OK 喎。嚟啊！睇住，好，拜拜。